誒，廖師傅，最近有好多街坊問你2000蚊嘅預算，可唔可以喺呢度揀到一款春菜手畫啊？呢個問題日日都有人問我，好多街坊一睇到靚嘅真材，眼都發細光噶啦。一聽到價錢又驚俾你呃。今日廖師傅呢就同大家講句真心話，2000蚊喺我呢一度一樣可以揾到顏色濃郁嘅真材手畫。源頭工廠貨同埋商場貨完全係兩個世界，冇再俾你呃叫去買天價手畫噶啦。呢一批就係我前幾日絕跡嚟嘅真材手畫，今日全部拉好光噶啦，一齊嚟睇下。每一條顏色夠細濃郁，底妝都係好均勻噶，肉質細膩緊實。呢一種料，如果你喺商場睇嘅話，起碼都要大幾千起步，甚至過萬噶。今日我就攞呢一批出嚟，隻雞方只要2000蚊就得噶啦。依家仲係無灰，你哋可能睇唔出效果。我而家就喺條成品同你睇睇，呢啲料就係我哋源頭工廠自己開嘅，冇中間商賺嘅差價。我做呢行咧都幾10年噶啦，最緊要就係留住口碑，到嘅就係街坊幫襯，賺嘅只係辛苦嘅手工錢，加工全程透明，你哋都睇得見嘅。我從來唔做一次性嘅生意。過就起好啦，我哋會睇驗光效果係點樣。你睇喺曙光下有啲紫色濃而不艷，大上頭真係好好睇噶，溫婉柔軟嘅氣質係咪當你好答呢？遲啲種真嘴飛豬手啊！如果你哋預算又唔高，又好中意嘅話，就當廖師傅講，我要一條，我記留低你嘅冤口，其他嘅我嚟安排。